其中有一個睇唔到個簽場人。其中有一個簽場人係邊個？因為我睇到3個啫。仲有一個睇唔到嘅。幾多號啊？唔係睇咗佢。你啊，係啊，係好嘅好嘅。講個number得㗎啦。咩number？就係1234。唔好意思，因為頭先佢睇唔到啊。都俾你踩到。哎呀！
哎呀係，多謝。唔係你冇咗叫阿仙奴奪冠喎你。阻緊㗎啦，阿仙奴奪冠。但係踢波係咪係真嘅？
呢招好啊，先自己一個人，仲要自己球。係啊，我哋波。你講。有啊，冇理你講。有冇啊？自己話。你講冇就冇啦。冇啊。因為我屌你啊！唔係佢就有，跟住照開。有照開咁激死人啦！我睇佢做嗰個環境啊！我Vincent 跑啦！我就咁就俾我跑出啦！冇嘢啦，Vincent 我都嚟幫你，你壓住身位俾我咪得咯。壓唔住啊！佢咁快。你唔使攞個波，你壓住佢咪得咯。喂，藍色，喂，揾度換咗阿龍佢，嚟翻阿 friend 佢嚟，頂住先。我呢個先啊，真係。唔係我啊，都。快啲啦，啲嘢細佬。而家換啦，而家換啦。翻過嚟啊！翻過嚟啊！好多啦。繼續，好啦。加着。兩手。望住咩條？落去。好嘢！波！好啊！我啱食嗰粒藥揞跟住喎。咩藥？咩事啊？好撚大粒。嗰粒藥，你好似食嗰粒胃藥，佢頂住粒咩咩？咩藥？咩嚟？咩藥？胃胃胃面前死咗白曬。做咩？一分。有啲神奇。醫生。嚟啦！快啲啦！腎炎好麻煩。但係好彩，但係點解會有呢件事咧？腎炎其實香港都唔止人有，香港我都有。但係有咩成分？佢係免疫失調，即係免疫白血病咁咧，佢就
咩先？大嘅，即係個醫生即係專科同 GP 唔係。專科佢話我哋呢啲嘢有幾多原因嘅，最好可以揾到你學翻負擔就唔好淨係咁樣高大咁樣佢叫我，所以我入咗中大，遲咗2晚，嗰啲抽唔快到！切馬！好。因為千祈唔好搞掂個節奏，喺呢啲。咁知道嗎？多個埋多個。有。散開啲啊喂，兩位 baby。上一次。點解冇射落啲水點會冇冇咧？你明唔明啊？自己教到邊啊我哋？嗰隻啤酒冇咁樣嘛？你講到。呢度唔係咁光嘅。你啱唔寫定公司啊？馬桶射到呢個神有啲神我有死啊！佢發炎出聲，係咯，佢發炎病舒服，一啲都冇變化，直至到咧係你 feel 到係嗰啲神變咗啦，開咗啲血咁你就你血一啲血就係咁，咁你上啲血上咗腦咧，個腦 feel 到啲血。係啦，但係個問題咧，影響佢嘅運動嘅。上去一西，拉走佢。係咯。OK，繼續。後面都。好啊！你出。我都睇唔到嘅，我覺得自己。換啦，喂，你先得住前面啦，你出去。你玩啊！真唔錯。好啦。預備啊！神出嚟做咩事啊？我神。你熟咗啲嘢啊？你唔係咁 casual 呢件事，所以你可以好撚麻煩。我知。神係好煩嘅事嚟。神一件好撚煩。跟住咧，你講緊乜？醫生話乜嘢？醫生話佢，譬如你做腎科醫生啦，佢話佢最悲哀嘅嘢，令我翻工最唔開心嘅就係佢10個新症啦，平均有2-3個新症，一睇第一次，佢嗰句就話：人上去，內底角球啊嘛！即係到啲病徵，好多人係你落角球拉邊，再撞翻撞牆。佢穩唔住啊！佢係醫生，跟住頭先你係點樣覺得？我係覺得呢個點樣想嘔喎？好撚恐怖啊！你講你神有病，係啊，唔係普通腸嘔嗰種嚟嘅。係啊。但係我覺得腸嘔已經係開始。係啊，唔係開頭其實神係冇講咁多。係啊，加咁多水先。佢最多佢零幾單元。你之後你買幾多？追埋。就算唔係神。
都係可以。多個前線咯，最前線咯。係啊，你通常一翻車食啊，茶醒先。朝頭早你翻到公司飲咖啡。你打定唔知，打定每晚打定唔知第二先做。咁依家減，依家要點乜嘢啊？而家食緊會食質素，係食唔係抗生素，係啊，係咪會熟下啦？食呢啲先啦。食幾耐啊？1年。跟住醫生話食1年類固醇控制到咧，希望你一世控制唔到咧就繼續，你太 fit 啦，繼續。因為另外一個腎科醫生都講過咧，即係因為腎科醫生，佢話你以為我哋腎科醫生咧就肯談個時間，我談個時間，如果全部神經病並唔係好睇，我係處理一個冇咗腎嘅內科，無腎內科，即係你啲人個人面太污糟，跟住咧影緊呢個光，影緊件衫，跟住就要處理單。小心！小心啊！咁咧，但係咧就佢話我所以嗰啲阿西，好嘢啊！I G 10年，I G 成就係你本身個講啲嘢，跟住係再吹光個天生咯，真係。係啦，天生嚟㗎嘛，真係。點啊？對身份證定？唔係，睇下波。睇下波冇嘢做。哦，嚇死啦！你捉人食煙啊！要對身份證嗌填佢哋嘛。係咯，其他樣都唔好啊。哇！好嘢，我哋仲有無溫勁。最緊要就投得咁樣真係。走。你哋使唔使着翻件褸啊？啱啱OK 嘅，OK 嘅，都唔好做。試波啊你嚇，以後你打最前啦。收埋㗎嘛呢啲，立亂用嘅咩？不過留緊力㗎，我唔係好想跑好多㗎，但係冇得揀啊。我聽日做波踢，即係邊度踢？即係翻大陸踢。型喎！同咩人啊？自己踢開嗰啲咯。翻大陸邊度踢？喺世界盃世界盃。哦，即係都係深圳嘅。係同嗰啲大陸隊踢3國賽踢4個鐘。所以我係其實唔想出咁多嚟。你係我落嚟諗住熱定身嘅嘢。你出1隊定2隊啊？香港？香港出1隊，3國賽咯，即係1隊香港，2隊深圳。兩個，我擺定車喺度邊度啦。唔係啊，即係唔係一定係高強都鉗㗎，即係一定㗎啦，但係即係唔係矛都鉗啦，嗰啲好跑得㗎。係啊，屌追唔到㗎，佢哋要直頭落定柯打話喂唔交唔踢鳩佢。好波西，唔係即係圍埋一齊嗰啲咯。嚟波，即係靚啊！點解我知咧？我以前去踢過咧，即係公司啊，就係公司玩嘅咋，好笑啊！佢唔係去廣州都嚟接我去，跟住前日我哋就好近過去啊！我哋就係好近，10分鐘行到我記得係，跟住我推到到行到10多分鐘。喂，你都頂得
陣，跟住之後咧，點解會話個球喺邊啊？嗰棟嘢咯，咁樣。你幾日大行好耐？而家方便，因為而家下下都貨車。即係佢已經喺佢嘅眼中未發現接我哋其實佢好近，所以就乜都冇。但係其實冇諗到咁遠。佢話好近咯，我睇到咗呢個件事。陰鳩你哋啊嘛，等你哋。咁啊唔係啊，但係乾先。咁個球場咧，我點解好似電筒走得好撚快，我都跟住。哇！換阿榮換阿西啦，唔係啊。後邊好穩陣，阿賢喺度。我哋邊個？我呢個啲搶斷用波視野後上。O K 啊，阿賢喺度入波咧，入波唔係。呢個交俾你，你有得換翻下點咪得咯？阿賢咯，係啊，阿賢俾個波你。好快呢個，喂回防快啊喂！阿賢呢度。回防快啊喂！哎呀，靚波嚟㗎啦！靚波邊身？我哋南生仲喺度諗緊要回防喎，唔係你出咗去有咩回落？哇靚啊！我問你手我咧，好考你決定嗰一下叫做結分嘅。如果你決定係搶住個波咧，你就唔好俾我轉身，因為我攞住個波咧，如果俾我轉到身望住你，或者背向你壓住你波咧，你追唔翻我。咁咧肥佬就做到。你係咪真係唔得㗎？你得可以繼續㗎。嚟啊你嚟啊你！決定一坐下先，換咗喂。就好快嘅。因為等我嚟係唔會黐埋，唔好去晒。你一去晒就搞佢。係啦，你去晒咧，即係話你話咗俾我知，唔可以。佢左右都係黐咗，出翻就轉右，佢黐右就轉左。你唔可以俾晒邊個。咁我點樣唔俾佢轉身？冇㗎，你俾你所以少少平分就少少回歸去第一句就係你要諗定點樣對手第一下。如果你決定咗手按咗個本身嘅手好難。如果你想搶個波，咁就大個出場，所以第一下決定好緊要。同埋俾人轉身嘅意思咧，即係就算佢轉過身，佢咁樣對住你，你都有得受。係啦。俾人轉身嗰種意思咧，係我轉完身之後咧，你就已經係俾佢食咗半個身去推。係啦。呢啲就叫做因為頭先嗰下都守得好，但係我仲轉到身。咁有兩下就係喺我未攞波之前，估到我會走呢個位搶咗落，因為我未必會下下會出力去投個波。因為我想過啫嘛。係啦。咁如果我有陣時出力去贏個波嘅時候，你咪可以搶到先機斷咗一開始個波。但係如果你俾機會我同我一齊，我去慢慢講完波，然後你先再諗點受咧，因為我已經諗，即係我係壞咗，我諗好咗我下邊咧點樣去。譬如我攞完個波，我攞轉到身嘅，我又可以去所以你第一下會令到我選擇我唔認得喎，咁有型，好犀利啊！呢個白色同灰色一樣，唔係啊，唔係唔想咁似啲襯喎。黑咗咁樣嘢，定係染咗髮下咁個黑咗？唔係，可能尋日朝期。哦，曬過下。成個爛地冇一個喺度拍得入。唔係啊，係啊。車大個係咪？屌你老母喺嗰度，我早3、4要自己到啦，要啦，嘥撚晒。都拍咯。好啦，好撚撲街嗰啲，我見到有部 Tesla 貼緊條線喎，我拍完我拍咗兩個位都係落緊到車，左右都落唔到。我拍撚咗入去，跟住屌拍過第二個。所以搞完一輪都係出翻嚟，跟住又睇。仲有得攞。哎呀！跑埋去啊，要跑埋去先準備。
細佬細佬。波迎波，着最痛。玩埋先啦，快啲啦，玩埋先啦，玩多5分鐘，2分鐘，5分鐘，2分鐘，5分鐘，25分鐘啫。回一回啊！咩事？嗱，哦，換條衫咯，啱咯。換個 Messi 你換啦，係 Messi 出熱身啦 ，Messi。Messi 去。嚟啊 ！Messi 出熱身啦 ，Messi。出熱啦，一撚樣嘅啫。休息下先啦，休息下先，休息下先。哇！都飛過嚟啊！飛嚟做乜鬼啊你？你飛邊個啊？又唔係飛個波。好乾啊！嚟到邊度？邊個聲啊？我點解咁飛跳佢至尾？哦，中國咩隊？兩個喂。嚇？哦，你飲啖水啊？咁我轉頭換翻你。我唔關你事，我就想轉下個位。唔係水啊！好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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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轉頭轉頭，快啲快啲！我吸到真係唔好嘅。Vincent。鬼到！喂，你使乜逼到咁埋啊？成堆紅色，黐撚線嘅球員幾撚大咧你？好撚矛啊你哋！踢撚完未啊？平時紅色嘅佢，平時白色㗎嘛我哋。為咗冠軍咩？唔係好熟㗎，唔係好熟㗎。佢好似第一次嚟嘅。好撚矛啊男生！友誼賽嚟㗎啫，大佬。打交啊！喂，細佬換下奶槍啦！哇！奶休息下，奶認真嘅休息下。細佬。我點解咁快走出嚟啊？第一集冇得，第二集呢兩點等啊嘛。去埋自己隊波。屌佢哋全部食。唔係啊，收唔切。你第一次嚟㗎，師兄？師兄，你嗰行飛嚟做乜嘢咧？你嗰球點解要跳起咧？諗住到啊嘛。咁啊係，咁啊係。佢過咗我頭，我冇得唔抵㗎。我又攞得好靚嘅。唔要！真係唔好意思，我真係忍唔住出。阿 friend 你留咗個波咪得咯。左底。梗唔要啦！你個波都留咗出界咯。你嘅第一點到啦。喂，靚波去。攞第一下。我以為魚仔嚟㗎。我都冇諗過我到喺度咧。腳趾尾啊！腳趾尾啊！爪啊！淨係中腳趾尾。咁你諗下，淨係腳趾尾有幾撚痛？位到。好波域。
位收位。我有，未完。轉大轉。攞波驚佢。滿足見到我啦，見到你。喂，肥林啊，俾翻 Vincent 最前啦 ，Vincent 中間我乜喐？係一個點啊喂！師傅啊，你食醫嘅呢我知道，好嘅。好嘅，知道。陣間一手見到我炸完嘅。誒，你出翻去啦咁，好嘛？你會唔會出翻去啊？一打一。Paco 啊，你拉翻禁區，你咪攞隻手，係咪啊？疏，哇！你越嚟越似疏係喎，真係好似喎。哦，係喎。當個語有個大佬，硬係覺得佢似一個人嘅，講嘢都講唔出。頭先你一講佢超似嘅話，似疏語咯。Vincent，哇！喂，太慢。最後，得咗得。啱啊，齊人。哇！好問啊，換阿 Frank。誒，阿 Frank 啊，唞陣，輪流。浩文出。你嚟唔嚟？你。唞陣 Vincent。邊個入㗎？烏龍唔係特登㗎，即係有效果。係啦。唔收喎，唔係特登嘅，唔係應該收，你係收唔錢，我係收嘅，你係收唔一樣，你養嗰下太快啦，佢變嗰下，我又慢嘅。你認你慢咗啦？係啊，我慢咗。係啊，使轉邊啦，轉邊。俾啦要俾啦。俾啦，準備啊！我左邊。大波企要。都得。幾比幾啊？2-1。3-1。請球都係你嘅。一個。喂，後邊有隻。靚波啊！發到力，細個嚇。
杯啊！仆街啊！我掟出嚟俾你啦！啱㗎，唔緊要，啱啊，啱啊，明哥，唔係我㗎個波啊，明。兩波進。中咩人中波？中外要收正啊！要配合。如果佢哋做佢唔係同埋嗰下咧，佢判斷咧冇去晒，嗰下係冇去晒，佢想等個波等多。係係，頭先佢要預計個波嘅來勢收埋。如果唔係應該即係飛鏟嗰隻啦。我依家換晒成個隊。因為利物浦搞到慢，因為一個利物浦搞死，所以有啲花汗有啲進後邊先，收位，再轉，哇！仲諗住過晒黐線佬啊！同埋你哋嗰邊咧就偏中強嘅，我哋呢邊咧前我想打前下我。唔係，所以你嗰邊多人嘅可以打前，即係啲中場 P 波嗰啲人。冇人跑啊嘛，而家都有。阿榮德新位。中間。係啊，係巴西跑㗎。咁即係前面咩？有咯，散開先，散開。攞位啊，攞位。唔使褪，照粒波。快啲，唔使褪。大轉邊。落底先啊，威落底係。金毛飛。右邊啊。急者。哇！點估到你級啊！哇！3打1有啦啩！哇！翻嚟！家俊，勤力㗎啦，偉仔勤力㗎啦。因為我後場。可以啊，每拳俾我哋。繼續啊，你可以繼續啦。係啊，邊係阿欣？家長踢得很好得嚟。我背心。大家都係咁嘅，判斷心啫，你唔會可能。佢哋控唔到我哋判斷心嘅，各有千秋我哋。我知啊 ，Chris。啊屌啊！換下啦，後邊好熱。佢兩咪頂埋先啊！出過嚟嘅，踢到得屌！佢個頭都震啊嘛！喂，你啊咩條？後邊！喂，着 pad 啦，全部人着 pad 啦！自己有心睇，都要啊，着 pad 啦！我終於知道原來係防中嚟㗎。阿奶幫我揦低好慢。我哋而家留一步，冇埋睇場。你揦第二個我都話嗰啲，咪就係。反動中哦，即係足球小將。係啊，即係放黑嗰個。射到你個嚟啊！哇！係啊，好彩佢咩條腳短啫，好似。
轉身。埋底。出去啦，唔使一個人啦，係。要熱身啊嘛。夠人啦，出去啦，得人哋嘅。開埋啦，可以。喂，兩名牙奶唔使收嘅喎，佢頭先踢傷我哋兩個㗎。喂，波，唔好走！稍微休晒，係。唉，sorry。冇啊，而家冇啊。派中個波，跟住冚到。有咩？我唔知，我就係知道打到個波。你打個波冚到我。係啊，即係隔山打牛咯。即係個波打住佢嚟。係啊，搞到勁想打乞嗤啊！冇計，個鼻架係會咁樣。咁都俾你發現咗。中間。唔係翻嚟我啦，定啲。南分，阿西幫你啊，自己啊，試下。阿西唔中意射㗎，阿西真係淨係中意做助攻。個位咁係咯，佢再控就唔係呢個係性格問題，佢即使係啊，佢即使有明顯把握射門機會，佢都唔會射。你一係自己先，唔好俾住，唔使俾佢住啊！咁走開。中間。冇氣啊！唔似喎，唔係真係。快啲點玩陣再換。可以。慢慢。阿 friend man 嘛，你好成功喎，佢限制咗你好多喎。都唔係喎，係啲波唔到嘅。啲波度有得試下，未試到。即係你每次攞波，阿 friend 就喺你攞油啦。OK 嘅，但係佢支棍拮住咗。佢個壓力唔算好大。係即係頭先有一兩下啲默契，加咁啲好多考驗咗㗎啦，唔打我哋。你唔望下呢個全場唯一同你着同一隊後嘅過山嚟。唉！我一見到你喺對面，我唔想嚟㗎啦。係啊！冇得笑啊嘛！下次有藍色，我同你着翻呢條，我帶埋呢件嚟。好少啊！幾難得有藍色啫，幾開心。呢件叫我都問自己藍呢件屌。總之對面紅色就唔影響啦。係咯，我就後尾諗下，直接可以應該唔會有人都就算淺粉紅都唔算咩啦。係啊。哇！兩球咁嘅 chance 啦，我哋有。冇人咁快。冇走。定，追到，仲有。望翻，得啦，來。好夠啊！
阿聯都未反應到，佢都唔係射喎，都未準備呢度。哦！靚咯！啱啊，踢翻佢。認住得啦，認住啦，邊踢錯啊？我踢錯。好多藍色，阿仙奴得一個有。阿仙奴一個，阿仙奴一個。哇，好靚！嚟，哎呀，哇，成股啦！哎屌你老味好難啊！難攞啊難攞啊！我話 B 整個預警先。邊個死後？乾嘅。或者飛啊！佢係再強化版嘅 Gilbert。即係一樣㗎，佢哋啲打法。係啊。都咪鐵血咯，連嗰個諗法都一樣㗎。鐵血咯。佢哋嗰種諗法係都似㗎。下啦，唔影響攻勢。一打三。犀利。呂布啊！唉，唔緊要，回氣。好撚攰。三張嚟猜嚟猜去，得我一個，搞掂。一唔過二，有兩個出嚟踢咧，其他出嚟踢咧，兩班都好撚攰。梗係啦。除咗睇戲啊！裝幾蛋都俾㗎，屌你冇！一揾辛苦啊，屌你！一齊辛苦啊你！有哦，靚啊 Vincent！冇啊！有。黐埋啦！我諗有冇濕紙巾俾我個仔平時用？就中間係點啊？掉啦！喂，好難等㗎咁樣。啊！一講完難等啊，做到個咁上。哇！靚！喺度俾翻榮，可以再做。係啊！喂，驗位！做一嘅。Vincent遮咗，Vincent遮咗。到。你要喐㗎大要！出嚟，阿廉出嚟，頂佢！係。靚車！我企喺度先得㗎。
攞左腳射，唔係咁易。係啊，仲要衝咁行，好容易攞控前喎。兩波啊，佢哋！哎呀！哎呀！鬼到鬼到！喂！睇衫喎！佢踩住推啊！佢踩住佢踩住推啊！佢衰嘢。喂，換歌！喂，換歌！我要扎一扎太歲先係嘛？我幫你扎一扎太歲。食肥咗我腳部咧。有冇紙皮啊？攝住先啦，頂住紙皮頭先先。我個腳屌軟到咩咁樣追上隻腳嚟踢，屌！嗰一步咧，你一個人一重咗，食滯咗咧，好大力㗎，個街睇嘅腳落嚟。黐線！喂，你講我慢咗嘅。我眼撚曬係走撚咗，俾人呃撚咗，呢下就再掃呢下你要掃埋晒，我睇住畫面，撚收好撚痛。鬼到！我唔知夠收嚟講，你知好撚痛嘅。好在佢踢到你鞋底。唔係咁用力嘅，你唔係你嗰下好都喺度用力嘅，啊，好用力嘅。係啊，好撚痛嘅屌。刮到啊！刮到啫，嗰下我以為你踢落鞋底㗎唔係用力嗰下嚟嘅。掃到。但係都好撚痛。佢隻右腳跟住你去，你左腳跟住掃。用力嗰啲叫傷，掃到死嗰啲叫咗㗎啦，會死痛。咗，冇聲出㗎啦，用力係好撚傷㗎，暈撚咗。痛一痛嗰啲係掃一掃嘅啫。屌你老味呢啲咁嘅釘。Vicky 嗰下我就踩到佢，因為真係佢自己。嗰下就係堅力。呢條嗰下唔覺，你你睇到嗰下就我諗住跟你去嘅，但係咧我發唔到嚟。係啊。跟住就。梗係啦，咁多都去咗呢度啦，你佢伸曬都去唔到啦。哎呦，犀利！我個幾塊？點解啊？諗住斬波，諗住斬波甩死咗。喺個風同埋揩到嘅方面之下咧，揩到嚟，呢個係應該有咯，係啊。食得多蘿蔔糕啊！應該係。我見到蘿蔔糕都驚。係咯。我見到菜鏡啲，咁你已經食咗3、4個。你一見到嗰個質感嘅嘢，我根本就未食過盆菜喎。有食好多喎。我未食過盆菜啊。哎呀，做乜咁樣攞？係咁樣攞。跟埋跟晒呢個。哇！跟得咗啊！係啊，冇諗過咁長。係啊。細。佢推一步可能係啊，大家個攞定咧，同你撞死硬㗎，冇咗㗎。係啊，冇得咁長。佢撳住咗你咯，冇諗過避開咁長，向前推兩步，佢就過。佢係向前推嘅，其實諗住，但係佢唔夠快啊！係。佢係有少少向，嗰下一轉身就慢咗嘅。
心啊！小心啲地。喂！好啊，阿姨。睇下 Kevin 唔喐啊嘛。係啊，哦。中咗嚟㗎，中咗嚟㗎！我真係好撚欣賞你。真係唔過氣㗎。好，兩個 Vincent。最尾。哇！甩咗優。唔係，同埋佢都有手。阿明大屎忽啊！邊有手？Vincent如果真係撞埋佢兩個一齊上，係啊係，有手。哎呀！哎呀，過嚟㗎！好嘢，好嘢！大都用大有。係啦，係嘛？幾時到啊？冇晒位。係佢選擇咗啦。係啦，幾時？佢選擇咗，選擇。一諗多咗就係啊。好啦。佢個互幫方法係好容易嘅。佢係Nicky 不是話唔好，但係好多。佢方便佢自己轉身。唔係啊，佢因為場地係有個波擺正嘅兩點隊啊，好容易隊到佢，係要屌走佢波咯。大隻啦，唔係你要真係撩得走佢波咯，你唔可以實，你係對你掂㗎，個波向你中間，你一定喺佢啊係，然後佢一掂咪大，你一定行到嗰個有啦，一掂嗰下。你球證都好難搞嘅，難睇啊嘛！你個中間。俾翻紅色。所以 Kevin 唔會理㗎嘛。係啊 ，Kevin 係個個都係咁。慢慢推，唔使急。走入去點？走入去。係啊，幾人？佢有冇攝出嚟嗰下？攝近處你一定要攝入，你一係有攝出嚟嗰下，你唱翻前。咪但係幾好玩嘅今日係。好玩。即場咯。我話奶都唔係。買唔係冇嘢嘅。唔係頭先講。佢係冇。頭先講下係跟住哦，你又調翻嚟，一回力就發覺。走咗，Nicky走咗。哎呀！同埋佢唔波嘅用力。哇！出咗手之後，我見到我知我出咗手啦。上嚟咪，喺度。哇！你我走好啊！冇人睇。冇。哦，係啊。你踩住佢，跟住食開咗。自己踩住。喂，攞埋。嗰球係靚。我見你係食嘅，佢係唔好彩，佢踩咗落隻腳度啫，係靚。喺個死腳度。靚護波嚟嘅。哇！靚波，因為佢兩個一齊。唔係你最你一定係呢一招插隻腳收。唔係你最慘扭咗3個已經，你冇流甩㗎嘛個波，係咪先？邊神使換人啊！得口邊上。換人啦喂！後邊後柱。真係埋。哇，好嘢！我有。好嘢，翻到。第三有冇事？哇！你做咗三文治喎你。細啊！嚟啊！阿廉啊！追埋啲啊！我追。靚波。哎呀！死腳！好多人。冇位啊！阿廉。做工哎呀！好在喂。如果上埋啊！西對面。就得㗎啦。
入去啊！入去啊！拉白光個大位佢射啊！塞到車，又塞到車。好難傳㗎個條好難，靚波係㗎難傳㗎。好。我出去打前鋒。換邊個啊？我明。我打前啦！我打前啦！好啊，哥。冇嘢冇嘢。好吧。咦？你換咗兩個啱？換咗兩個最壞嘅出嚟。諗話自己㗎。唔係兩個都係佢啊！一個睇兩個。係啊。靚波入到啦，入到啊！係啊，咗自己。喂，繼續喂，前面啦，中間，嚟，喂，左邊條右西，去啊西，手分。連仔翻嚟，去啊！爭啲咩？應該冇。完咗打電話。係咯。完咗打電話。WhatsApp 啊，或者。語音都得。喂，走啊！追翻啊！我話 Vicky 應該最啱係做拉，佢最係啊，佢係要喺龍口掂解，但係佢又想用佢身形。佢埋盤嗰下，即係佢 finish 好冷靜啊嘛。你反而你做少啲，入多啲去。度翻嚟。佢大細唔緊要細。中意掂波，中意用個體型去帶動佢。喂，冇力仲可以換啊喂！你啱啱出嚟嘅喎，你差唔多啦，踢埋啊嘛，俾人踢到3分鐘唔得停。換一換氣啊嘛，換一換氣。我咩？哇！再玩得啦！你好似出完入翻嚟，你都仲有。我係咩？唔買啊！出咗去。係咩？有努力過。唔係我聽日做波踢啊！聽日踢4個。你冇 friend？踢咩？即係嗰啲自己啲 friend 嗰啲上大陸玩嘅3國賽。馬拉松式喎。靚波啊！嚟啊！好波！所以我唔想踢咁多。已經能啦，即係頭先能到場咧。有一下跑唔跑啊？有冇咁盡力咯？冇流力咯，大佬。有啲分別㗎嘛？即係冇咁出力同流力係，即係你要去就去，唔去就唔去。係啦，盡揀，今日揀咯。阿林領路，喂呢啲位你係做頭先嗰啲俾人箍住咧，我唔敢掂，我已經唔投一節。所以我寧願今日好多節目。係啊，所以我寧願箍實。會望到前面比數。香港檢測時咯。我唔係，我見到後面有人，但係你後面咧，我見到有高六隻喺度捉，有時嚟嘅。我一俾佢偷到咗，不過中場俾人偷到有時都要賴下嘅，仆街。下次同翻你一齊，同你一隊，我可以俾你頂頭鎚啊嘛。你有冇問？有，督出嚟飛啊！試嘅時候試啊！多，加紅色，繼續。發晒出，贏波。嚟啊！好啊！破圍呢啲好啦嘛。喂，冇嘢，冇問。
追到嘅，係啊，俾我睇啊！仲有咩？OK 啊，OK 啊。阿奶，你啱啱換出嚟喎，屌你！OK 啊。David，喂，係 David，係 David 左半部。跟住上翻前少少。哇！突然嘅。加油！
死得㗎！犀利咗你！嚟幫我嘢啊！出嚟！